呢個就係cheat days 嘅第一日。咁咧呢個 trip 我會食晒所有我敏感嘅嘢食。呢一杯蘇麻咧，我最近發現佢喺香港 Case of Musea 都開咗一間 pop up 咯，個價錢咧就係台灣嘅差唔多2倍。咁我而家飲呢個係蒸水茶歐蕾，係紅茶底啦，再加佢鮮牛奶同埋佢嘅糖係全蜂蜜嘅。我唔知大家會唔會剔我嘅花沙作為一個唔飲奶嘅，但係飲落去嗰下係唔會話過甜啊或者冇乜味啊，係一個調得好完美嘅配方，推薦大家有機會可以試下。應該會有人問啊，Eunice 你唔係有幾十種食物敏感，糖、蛋、奶都唔食得嘅咩？啱啱嗰杯嘢就係有齊晒所有我敏感嘅嘢食啦。去旅行嘅時候咧，其實係好難可以跟到我呢個咁嚴謹嘅 diet 嘅。自從我發現自己對好多種食物敏感之後咧，咁其實我都開始咗戒口啦，戒咗差不多年幾嘅時間啦。咁唔可以話係一個好開心嘅過程。所謂吊頸都要唞下氣啦。咁通常去旅行，即係呢啲好難可以跟到我飲食 schedule 嘅時候咧，我就會直接選擇放縱自己嘅。咁好似呢個 trip 咁樣，咁我就會盡情放縱一下我自己啦，等我自己過翻一啲正常人嘅生活。即係呢個就係cheat days 嘅第一日。咁咧呢個 trip 我會食晒所有我敏感嘅嘢食。咁講到明要食晒所有自己敏感嘅食物，又點可以唔試下台灣嘅夜市呢？咁我事先已經問咗我喺台灣嘅朋友，零下係一個咩狀況？呢個就係佢嘅回覆。冇錯，現場情況的確係與佢所描述嘅一模一樣。咁我決定一次過掃貨啦，但我包啲嘢食翻去酒店繼續嚼你。我覺得一個人去旅行最大嘅缺點咧，就係冇得嗌好多嘢食，然之後大家一齊 share。我已經盡力㗎啦。咁我第一個試嘅就係呢個伏陽鍋貼水餃，係咪咁樣讀嘅咧？呢個鍋貼咧係喺 Threads 嗰度咧好多台灣人推薦嘅，就算我已經放咗一陣咧，依然係好食咯。個底咧煎得好香。我係成日都認住去台灣係會腸胃不適或者便秘咁，所以我就諗住要嗌啲蔬菜食下，點知佢超大袋咯。呢一個咧係我最期待嘅蚵仔煎，呢個應該係成個夜市入邊條隊最長嘅咯。內食嘅係超過1個鐘啦，而我外賣咧佢就話需要等大概半個鐘。咁呢一間係已經連續攞咗5年嘅米芝蓮推介啦，我覺得好多年冇食過蚵仔煎。另一個獨有嘅後遺症咧就係孤獨感啦。剪緊片嘅我係從來都未見過咁 talkative 嘅自己啦。咁 anyway 呢條 vlog 咧唔通真係就係講食嘢咩？咁仲有另一個重頭戲嘅係百熊啊！百熊嘅 pop up 就總共有3個地方，有百熊啦，有 Chiikawa 啦。所以我聽日咧就會連埋我有一個住喺台灣嘅朋友一齊，咁我聽日就諗住同佢一齊攻陷晒啲 Chiikawa 嘅據點，親力親為咁樣將我嘅錢貢獻俾大家老師。一路食飯一路批閱就節，咁我哋就聽日再見啦。喂，早晨啊大家，有冇 follow 我嘅 IG 咧？如果有嘅話，一定知道我對 Indie 奶嘅執着。今日咧嚟試一間攞咗米芝蓮嘅豆漿，好似豆漿與豆奶之間，佢有微甜咯，好微好微嘅，幾好飲。如果你同我一樣本身係中意豆奶，你會好中意飲呢個咯。第一站係位於華山文創區嘅 Chiikawa Baby Pop Up。我自己好中意台灣嘅 Chiikawa 經濟，因為我 feel 到城市好多角落都有 Chi 嘅蹤影啦，但係又唔會好似香港一樣啲 pop up 要打晒蛇餅，甚至出動黃牛嘅。好似今日啦，我 weekday 嘅下晝嚟係完全唔需要排隊，成個行嘅過程都係好舒服嘅。你有冇最中意嘅角色啊？我中意話你我都係啊。話你同埋栗子。譬如話你係因為咧，我覺得佢窮得嚟咧，佢好開心。喺 Chiikawa Baby 行幾分鐘咧，就會到達百熊 Pop Up 啦。除咗一啲新嘅商品，例如彩色熊、聖誕系列等等，都有那間奴老師展覽同埋水族館系列嘅貨，所以都麻雀雖小，五臟俱全，貨源係好充足嘅。買。
買。始終上次首爾 pop up 我買咗好多嘢，所以今次都好節制。有興趣知我買咗啲咩就睇埋落去啦，都幾推薦中意百紅嘅人嚟呢度行個圈。行咗好多路之後，就係靜靜地休息下嘅時候啦。呢間係朋友帶我去嘅日式復古吃茶店，位於西門町巷弄之間。如你所見啦，佢就真係一個隱世嘅小巷入邊。不過佢嘅氛圍、咖啡、甜品，絕對值得大家花少少時間揾佢。順便俾大家睇下我啱啱買到嘅百紅戰利品。當地人經驗你個基數極。又開好啦，因為我想enjoy 呢一個小學夜市，同埋我真係發現自己分身唔到拍 vlog 同埋食嘢，所以我而家決定完咗呢條片去。拜拜。Hi，早晨啊，大家。今朝就有一個壞消息啦。原本琴日同朋友去咗 Chiikawa Baby 嘅 pop up 同埋百紅嘅 pop up。咁最後一個行程咧，其實就係去 Chiikawa Store in Taipei，咁係佢哋一個常駐嘅鋪頭嚟嘅。咁就知道佢哋一直都要搶整理券啦。咁我亦都好不幸地錯過咗整理券嘅時間。我差唔多遲咗1個鐘先至 log in 佢哋 Line 嘅 app 嗰度搶。咁當時其實都已經冇乜剩啦。即係我之後 DM 佢哋睇下可唔可以 walk in 排隊啦。因為知道香港之前嘅 Chiikawa Store 係容許排隊進場嘅，但係好不幸地佢就話：你去嘅呢一日呢，係只有整理券嘅人先可以入場。點知轉個頭佢哋公佈我走嗰日呢，佢哋會容許翻 walk in 咯。個天都要注定我去唔到 Chiikawa Store。所以不過唔緊要啦，我安慰我自己，我今次主要係嚟係睇百紅嘅，而我都好開心地做呢件事啦。今日嘅行程係去大稻埕加松山文創園。我諗大稻埕已經喺無數嘅 YouTube 片入邊有出現過啦，所以我都唔講太多。但係唔知大家有冇聽過松山文創園區嘅不只是圖書館呢？佢坐落於歷史澡堂建築入邊，唔單止係一個設計書館，亦都係自修室、展覽同埋講座嘅場地。首先喺門口賣飛隨客，慢慢行入呢個書嘅通道呢，就會進入到呢個台北鬧市嘅西外桃園啦。如佢個名所見啦，入到去唔單止見到有人會睇緊書，仲會有人當係自修室咁樣溫書做自己嘢，亦都有人入嚟睇展覽嘅。咁啱旁邊嘅係由台灣設計館做緊金點設計展。我整體嚟講咧，覺得松山文創園咧比起華山係更加適合睇展覽嘅。如果你係中意睇書啦，對設計有興趣，對於一啲歷史建築有興趣嘅話咧，你應該會好中意行呢度嘅。我都知壽司郎香港有得食，唔使嚟台灣食。但係呢，因為壽司郎真係有齊晒所有我敏感嘅東西啦。所以我喺香港係唔會食壽司郎，我就趁呢 cheat day 我就覺得哇大解放，我就可以衝嚟台灣食啦，超級開心！食嘢先，拜拜。老實講，台北係唔少人，包括我都去過好多次嘅地方，所以今次有意識要去一啲小眾同埋冇咁遊客化嘅地方。你冇睇錯，呢個係一個子宮啊！今日我去咗睇月經博物館。一開始覺得呢個 topic 好獵奇，但係諗深一層，其實就係世界過半數人身體機制嘅一部分，再自然不過嘅事。點解華人文化成日要我哋忌諱呢？呢度係一個學習關於月經貧窮啦、去污名化議題嘅一個空間。於是咧，我 send 咗呢幾張相，叫男朋友估下我去咗邊度。不過老實講呢，作為女性，我都唔知原來月經產品，甚至月經可以有咁多嘅想像，所以我都好推薦所有女性啦，關心女性權益嘅人去了解一下。附近仲有好多餐廳同埋 cafe， 如果你想體驗一下台北民生小區，都幾好行㗎。就係咁，一個人4日3夜嘅台北之行就完成咗啦。
返到香港我又要戒口啦，希望我食得開心嘅同時，你哋都睇得開心啦。所有嘅資訊呢，我會放喺下邊 info box 嘅。我哋好快再見，拜拜。